歡迎翻嚟我個 vlog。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 Altrincham， 因為咧呢個先生要剪頭髮。我哋喺 Stockport 咧搭咗2個站過嚟，其實好快，大概20分鐘就到啦。但係架車好多人，所以頭先就冇乜點樣拍到。我哋準備行去呢個 Altrincham 嘅 City Centre， 咁佢就去咗剪頭髮，同埋帶大家陪我哋過一日啦。好雪啊！佢個頭真係〜特擊個頭靚唔靚？你轉啦！我要影下你喎，幾靚啊！你轉個圈啦，好大個頭啊！哈哈。我哋飲茶。政治啊成日。唔係41，唔係 TikTok 咩？係幾多個啊？你會嗌2個嘅咩？一定2啊，係咪寫？定係寫政治啊？好得意啊！人哋茶樓嗰啲杯係圓形噶嘛，佢係有耳仔噶，佢哋杯好得意啊 ！Hello 大家，我哋嚟到我哋嘅午膳時間，我哋又係一如既往嘅飲茶，試下呢一間叫乾杯。聽聞呢，佢係利苑酒樓嘅分店，佢仲有間分店呢係 sell， 好得意啊！但係呢度呢，佢啲裝飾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唔睇佢後面嗰幅畫，係咪勁靚喎？我哋食飯啦，食飯啦，一陣間轉頭再影俾大家睇。好正呢個，feel 到佢勁熱咯呢個，即係咁樣空住都 feel 到佢啲熱氣啊！呢個炒蘿蔔糕，呢個炸雲吞，呢個牛肉球，呢個鳳爪，呢個金錢牛，準備食飯嘅人類。呢個人率先喺我拍片嘅時候已經 jab 緊牛肉球啦，如何？好大嚿喎！佢個牛肉球係勁大嚿牛肉球。下面唔係放腐竹喎。係啊，放菜都好啊，好過放青豆啊，係咪先？我想我放一部 cam 喺呢個炒蘿蔔糕前面，俾大家見唔見到？你對於姐姐質疑你嘅食量喎？跟住就見識真正嘅食量。覺得好唔好食啊？都 OK 嘅，都幾好食。好彩咧，我哋最尾咧冇嚟到嗰個迷你煲仔飯，因為好彩真係冇嚟到。我未睇過煲仔飯幾大。因為好悶咯，佢係好悶咯，總之佢就係好彩冇嚟到啦。下次食煲仔飯啦，哇！但係我哋食咗58磅，但係 so far 嚟講，我都覺得整體佢係幾好食嘅，大家可以一試。但係佢話佢係新開做早茶，係啦，但係平時就係做 Chinese 小菜為主。好食，附近嘅人可以嚟食，都覺得幾好食呢間。我對起成兩個肥妹飲跟住奶茶。冇錯 ，Let's go。突然遇見有個 market， 入去行下先。上岸好曬啊！佢出到嚟呢度就係 food market 啦，真好曬。唔知係咪背光，但係大家見唔見到多人嘅程度？唔得！呢個型好睇。唔好睇。我喺度諗緊，我要戴咩型先好睇？唔戴。想問你玩緊啲咩喺度？我想兩啊！我仲有打啦！我贏咗，冇過落水啦。我想講，我第一次見到碌飯撻食嘅門市，竟然我喺 Piccadilly 見唔到，我竟然會喺呢個鎮度見到，黐線㗎！我喺邊啊？跑咁快！有咩食啊？佢有呢個 liquid
brownie 同埋 liquid tiramisu 喎，同埋佢有呢個係咧熊仔朱古力，跟住倒落去佢就會溶咁樣咯。同埋可以 print 自己個樣嘅咖啡，我幫佢入去，跟住 print 個周恩平好唔好啊？嚇，唔好啦。我想食呢個啊 croffle， 我更想食喎。食甜品時間。係咩嚟啊？係啲 Oreo 碎，因為咧佢放咗喺啲冰上面，我一懟個口大冰。好凍啦。我就慳啲飲。等巴士鐘51分鐘都唔係好耐啫。乜鬼嘢嚟㗎 ？Hello， 話説而家係夜晚8點鐘。我哋要去進行我哋嘅工作之一，就算我哋放假，我哋都有個 freelance 嘅工作，就係幫我哋嘅鄰居湊貓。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準備上去湊貓，好方便，因為我哋呢棟樓咧係有7層啦，同埋 pet friendly，所以我哋成日咧都耐唔時咧會有一啲cat sitting 嘅 case 啊，咁我哋就係去嗰個人屋企，負責幫佢哋貓鏟下貓屎啊，處理下一日3餐咁樣。咁今次呢個 case 嘅貓咧就係只不過1日去1次，所以十分之簡單。Oh my god！ 點解佢好勁嗲喎佢，但係佢條尾蹬得勁直喎。唔好踩你腳先得㗎。哎呀！哎呀，你唔食飯啊？勁興奮啊！佢有嘢食，你睇勁興奮啊！一殼啊嘛。我想問點解會用嗰個火鍋殼係咩玩法？一殼啊嘛。係啊。你見佢個肚咧蹬到跌咗落地啦，準備。係爽定唔爽啊？唔知喎。拜拜。有冇貓係會咁樣舔背脊？佢好似準備要失平衡啦喎，完成任務，而家係夜晚8點半，我哋啱啱決定咗出去買餸，因為我哋屋企附近間 Tesco Extra 係收11點，所以我哋決定去買餸。Let's go！ 好散，夜晚9點鐘嚟行超市一個人。一個人喎。有如我哋嗰陣聖誕節過嚟行嘅時候。你唔知佢問緊啲咩啊？就係雞肉同埋腸仔啊！下下咧。The next day。Hello， 早晨，大家好，而家係禮拜日嘅12點3，我哋買咗呢幾個 IKEA， 咁今日咧就等佢送貨。咁今日係禮拜日啦，其實都係加到5磅嘅運費，咁咧就等緊佢送貨，仲有3個站佢就到啦。咁佢就預計3點3之前咧，佢就一定會到咁樣。好期待啊！咁就可以開展我哋呢個雜屋計劃。想問大家屋企開放式廚房係咪咁麻煩？你睇下佢哋就豬骨連連不忘啊！走啦！最後呢嚿嘢唔夠長，要咁樣搬入嚟。唉，對焦，快走了。高難度動作嚟講，呢個櫃簡直係100級啊！同埋一個唔幫手嘅小朋友，佢呆咗，你見唔見到佢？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想講佢維持咗呢個苦惱嘅樣子已經好耐啦。佢喺度苦惱緊要將啲咩 figure 放入去。請問你在煩惱什麼呢？喺呢個架根本就係嗰啲百寶袋，唔知我永遠都會喺呢個架度抄啲咧，唔係你而家肉眼會見到架上面有嘅嘢咯，你明唔明啊 ？Magic， 因為佢唔同咧，係如果你全部都係櫃嘅話咧，就唔使諗劈晒佢嘛。但係你得2個櫃就諗你想放啲咩？哦，唔係啊，咁呢個都係展示櫃嚟㗎。
拜。